鹹蛋黃、糯米、芒果、椰漿，仲要有脆脆，會唔好食啊？好好味喎！端午節就過咗幾個禮拜啦，大家打開雪櫃嘅時候咧，仲有冇啲食剩嘅粽啊？咁上網咧見到個方法咧，教人哋食咗個粽，引起咗我注意，今日就決定去試一試佢。使唔使另外包翻俾你？唔使啦。我唔知睇邊個某喜喺度講咧話，將芒果糯米飯個糯米變咗做粽，跟住諗諗下好似幾好食。又好食多個豆。唔該晒你啊！嚇咁仆嘅，喂屌黐撚線！咩服啊？你黐線！咩事啊我覺得好好食喎，應該。暗黑料理。正。風波。哇！呢個樣。呢個嘢啊！好味喎！你覺得佢係咪我哋食？你影呢度鹹蛋黃、糯米、芒果、椰漿，仲要有脆脆，會唔好食啊？好好味喎！喂，嗱，唔好講我哋，你揾個素人即刻近我大。有奇怪嘅味道。唔係喎，唔會。我俾出面嗰個糯米飯咧，喂，食麻蛋多陣鹹香味。仲有鹹香味。好啦，好味喎！係咪好食啊？第二次啱福啊！好撚啲喎呢個。啱福啊！你試一嚿，你試一嚿。你未食過芒果糯米飯咩？試下先啦，你嗱呢個。嗰單唔係咁嘅樣咯。試咗先啦。好恐嚟啊！勇氣啊！呢單嘢。唔好講嘢住，食咗先，係啦，接咗先。係咪啊？係咪㗎？真係。